乜嘢放唔放有味底褲放？你係咪要？而家有一條着緊，即刻放。你出幾多？加高隻得啊！788收，OK 放啊！攞咗788嚟先啊！跟住着翻條長褲啊，跟住攞呢條底褲出嚟掛喺個 cam 面前俾你啊！788癲啊！即刻除俾你啊！即刻除！等我一陣。A few moments later. 有味道啊，有味道。咁啊，你等你上嚟拎我話，但係我掛喺邊度好啊？我着翻換翻條污糟嘅長褲都要除出嚟賣俾你啊！唉，棘啊！呢個位係擺喺。我覺得你唔係親手除出嚟，喺個 cam 前面除出嚟。你癲啊！好，擺咗喺度先嚇。呢份啊係啊 Monk 788買翻嚟嘅米底環 ，OK， 有啲 feel 嘅，養下先。真空緊啊，唔係講笑啊，底褲係得一條嘅啫。咁啊，而家咧就換翻頭先嗰條棉褲，入邊係真空嘅。你露下個屎忽睇下係咪真係冇着？玩到咁大啊！OK 露啊，賣肉啊，而家要折墮到。嗱，你見到咁底，其實都見到係冇咗底褲噶啦。OK 嘛？露咗啊，露咗啊，冇底褲啊。唔係講真，呢啲出得嚟行咧，我哋講口齒噶嘛，係咪先？你俾得呢個價錢，我哋一定係俾得嗰個服務你嘅。喂，咁我哋呢個台咧係你買得起嘅，即管買。我哋全部都係同一個套路嘅啫。屌你着孖通嗰啲又唔會好緊，點會有底褲痕啊？比叔着細碼就話會有底褲痕啫。你買個啱 size 嘅點會有底褲痕啫？咁啊，睇下呢條底環可以點樣郵寄俾你咯？黐撚線，你788買我一定除啊！我一定除啊！我而家條褲一定唔賣噶，要賣梗係賣裡面嗰條底褲啦，賣面褲。屌我着緊嗰條 Uniqlo 嘅，自己出去買啦。乜嘢咁出色嘅男人，底環襯咪一定好出色。聞一聞先，好聞香，認真。啱啱沖完涼咧，嗰陣味都仲喺呢條底環度啊！我條冇漬嘅，冇漬嘅，唔係有都洗乾淨啊！啱啱新着嘅咧。話俾你聽，做幕前或者做嗰啲 art 咧，個壓力就係喺呢度，唔係個個好似我咁乜撚都做得出噶嘛。你如果做咩做冇所謂嘅，我唔會少忽肉噶嘛。你如果即刻鏟光頭都冇所謂噶，係咪先？所以就個壓力就喺呢度，所以大家你唔好覺得我哋好撚輕鬆，並不是。鏟咯，屌！你無啦啦鏟，你俾啲獎賞我就鏟。有冇人俾到2萬蚊買咗個頭？2萬蚊入落 FPS 轉我哋6599234，即刻剪光頭。2萬蚊買我頭，有冇？唔好大鳩我啊！屌你哋，講數即刻剪。講真，真係俾我真係剪㗎。屌2個月後又一條好漢，係咪先？我話俾你聽，我細個小學嘅時候，小學到中1、中2，我都係剪光頭。爽，又可以剪頭髮，又有剪袋。1 week later. 嗱，樸素咪2皮剃頭啊，貨完就賴皮柒撚到，剃光頭，係嘅。但係咧呢個師兄咧就完咗直播之後嗰日咧，先至靜雞雞過數咧入咗去我哋嗰個 JFFT 戶口師兄啊，咁唔撚使你個要直播即刻俾啊嘛，大佬。跟住咧我就係退翻俾佢㗎啦。如果你嗰個慶合嘅直播先至計到數，你翻咗屋企過撚咗成晚，你第2日先同我講翻入。老實講，呢鋪我唔撐你啊！我屌你啦！你冇講話直播嘅，我覺得其實好有心。你要我剃冇所謂，你真係直播貨2皮，話俾全世界知。係咪而家都得啊？即係嗰位師兄可以而家再貨嘅，係咪？你而家咁樣講就係開放咗呢個咁樣嘅。你俾今晚呢個直播我考慮一下先，到完場我話俾你聽睇，我睇下受唔受。完場完咗直播啦，仆街！我諗下先，我諗下抵唔抵玩先呢一樣。我係冇乜所謂，其實剃光頭。你有呢個意向，最緊要你有呢個意向。我依家呢個頭咁撚柒，我都敢出街，有乜所謂啫？最多鏟光頭，屌你2個月後又出翻晒嚟咗。都型㗎！我睇咗呢個《碧咸傳》，佢都係周不時會鏟光頭啊，都型㗎！你本身個人型。你甚至乎會帶起個風潮添，
我想跟米嘢其實係喎。嚇。因為咧，費事又俾人屌鳩我賴皮，我唔係賴皮啊，係嗰個師兄太撚遲，屌你完咗直播先再放。我而家就再諗下睇下會唔會。但係後續咧，唔係我唔係叫你喺呢度到呢2萬啊，係你起碼你喺個直播室度話俾人知你貨撚咗2瓶。係唔好喺 chat room 啊，任何會抽水嘅地方貨係，千祈唔好。你好似上次咁咧，你照過俾我哋，但係咧你就喺 chat room 度同人講咧，你已經過撚咗啦。講翻嗰個後續嘅嗰位師兄咧，你賴咗之後咧係有退翻錢俾佢嘅。我哋梗係退啦，即時師兄啊，代退返撚咗你2皮唔做嘢咩？退翻俾你啦，梗係。你覺得我哋應唔應該為阿公賺錢？唔係，我諗住你就你代㗎啦，就我代啊？真咩？咁開心啊！我有得代2皮啊！你個頭嚟，關我哋鬼事啊！我係搭 JF。我懷疑你賴皮係因為覺得會俾人分4份。不是，我當初係諗住純粹係幫阿公揾錢㗎咋，因為冇乜所謂剪光頭㗎嘛。咁你有呢個心都好嘅。如果我可以我代表阿公接受啦。喂，如果我可以全權攞晒嘅話，咁我梗係剃啦，有乜所謂啫？唔係，其實我係好想剃嘅。你師兄你再過啦，你過完之後即刻喺 chat room 度講啦。喺直播完之前啊，我即剃，我聽日就剪光頭，好快啫嘛，落樓下剪，跟住聽晚咧就大家就會見到我光頭上嚟啦。Later. 好，米師傅啊 check FPS。OK， 準備鏟光頭，大家。我唔驚㗎，有冇大鳩喎？稱呼唔重要，好似係同一位師兄嚟嘅喎。好似一開頭有係咪佢啊？你嗰個屌鳩你嗰個都係呢位師兄嚟嘅。如果佢講得就應該係佢咯，因為冇係佢啊！冇人知㗎嘛，佢又嚟啊！佢真係好想睇你鏟光頭喎，就算係嗰隻有幾寸嗰啲都。咁呢兩萬唔係阿公㗎嘛，係我鬧㗎嘛，當係剪頭費啊嘛，係咪？爽！大家聽日就見到一個全新形象。唔直播剪啦，屌！我求佢去嗰啲好撚鄉村嗰啲。你 IG 咯，咪始終你有興咪 IG 試下咯，因為 IG 好輕騎啫。係好啦，睇下得唔得啦？佢哋咁想睇。唔係因為咧，我住嗰啲村屋咧，隔離咧有間嗰啲樓上非法播好撚噏得嗰啲，好似家庭式嗰啲咧，30蚊剪個鏟光頭應該得嘅，我諗。靚女同我鏟光佢，鏟光佢啦，一次過鏟得佢。攞翻1mm 啦，8分就得㗎啦，唔該你。咁光啊！OK，又，講出其實好撚清楚啊，畫面都好難接受到喎。佢唔出聲，我係認唔出佢係米嘢啊！嗱，其實基本上係轉咗個人咯。好撚狂啊！真係其實。唔係啊，其實仲有得玩㗎。真係我諗住喺度戒 JFFT 喺度。有冇真係開個價出嚟？又開價，可能有一個開喺度戒個 JFFT 走出嚟。你又可以鏡頭啦！真係好爽啊！因為咧洗完頭咧抹都唔使抹，線水嘅。光頭使咩洗啊？其實都要嘅，有油脂分泌㗎嘛。其實好撚爽啊！洗面嗰陣時洗嗰陣時，我而家已經翻唔到轉頭，我而家係全身形象示人㗎啦。你而家成個芒咧都係爆光仔咯，反晒光㗎啦！搞到我勁黑咯！而家你前面反身晒之後，爆晒真係反身晒光我呢度，好撚爽啊！咁快就進入唱歌環節啦，我哋唔係唱一首就唱一首表演下嗰個歌喉先啦，係嘛？無限 kiss，再來2輪 kiss， 甜蜜 kiss， 我願意一試。小龍哥都係重心人物嚟啊嘛，屌找翻佢嗰首先啦。收藏在眼眸，常徘徊左右，愛猜到沒有？七天空間交錯，似千次遠離。乜撚嘢？算啦，你話唔識就算啦。如果意恨你，全力痛恨你，連遇上亦要躲避。
了我一切，無論宇宙壓力都將我壓低，推翻思想慣性複製，無論笑像戲讓我想法滑稽。OK， 收尾。I've got a perfect puzzle for you.